成為好朋友有時好難，開講都有話道不同不相為謀，正所謂話不投機半句多。但係如果大家係志同道合、同道中人嘅話，咁成為老友就一啲都唔難啦。今集請嚟嘅嘉賓係我哋今年心情金曲歌唱大賽嘅表演嘉賓 Derek 溫兆倫。喺個草原上面，海朗褲咪咯，攞住條草蘆葦發嚟發去嗰啲嚟噶嘛，咪咯，係咁。你講支蘆葦發嚟發去定係你兩個發嚟發去？我哋兩個發嚟發去咯。我哋兩個攞住一人一支蘆葦發嚟發去， OK， 嗰種童真啊，個畫面當時即刻出咗嚟啦。好多精彩嘅，好精彩嘅。第日咧，我哋見面先喺空氣中唔好講呢啲嘢，唔出得噶呢啲。出書唔好啦，出書反而仲唔值錢啊！口述係咪先？現場偶爾聽一聽咁樣嘅矜貴啦，話俾你聽。阿溫兆倫啊，其實我喺你心目中啊，嗱，而家其實訪問咗好多人啦。你訪問咗幾多人先？你講咩咧？訪問過邊個啊？佢訪問咩？我訪問啫嘛。個個話我好乖仔嘅，你覺得點先？嗱，老老實實啦，唔好亂噏嘢啦。你嗰條問題係咪有啲問題咧？你再講一講嗰條問題。佢話我訪問啲嘉賓，講親佢都話佢百厭，搞搞震。佢就好乖仔嘅。哦，佢想知聽唔聽到啊？呢個其實真係一個問題嚟嘅，真係一個問題。個問題喺邊度咧？我到今時今日識咗你20幾30年，我先至悟出一個真諦，你知唔知啊？咩叫同道中人？你明唔明？唔明。點樣先至可以找到知音人啊？我似你咩叫做知音友咧？係咪先？即係呢樣嘢，我覺得大家要嗰個信號要一樣，先至有默契噶嘛。有啲完全唔係嗰個 grade 同我哋一齊玩嘅，嗰啲玩唔起嘅嗰啲。所以當日我哋孖公仔咁出雙入對啊嘛。係啊，冇錯啦。見到你兩個咪走。盛傳我係男，佢係女嘅。當日曾經係咁盛傳嘅，老老實實。其實我哋兩個都男嚟嘅。掌上壓，咁所以俾人誤會咗佢係女嘅。因為我就即係做唔到掌上壓咁多下啦，你嗰啲一隻手指公都可以撳10下嗰啲閒閒地噶嘛，我哋嗰啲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哋當日咧好啱 B 嘅，嗰種默契咧，同埋即係要配合得到先得嘅，大家要同步到同 grade 嘅，先至感覺到嗰個笑話係高級嘅。有啲人會覺得，咦咁樣嘅都聽唔明嘅，咁呢啲唔同班數嗰啲，你同佢講冇用啊嘛，啱唔啱先？佢 feel 唔明。咁講呢度係啊，啱唔啱先？好似收聽到你哋呢個節目嘅，梗係一啲有要求嘅人啦，梗係啦，係啊，一啲有教育嘅人啦，梗係啦嘅人啦，冇錯啦，明我哋講啲乜嘢啦，起碼都有啲社會經驗噶啦，冇錯啦，有智慧噶啦，講晒噶咯喎，有英雄嘅節目啫。係啦，係咪咁？即係好似我哋啲聽眾咁樣，成日見到溫兆倫拍戲嘅一面，要睇翻你真我噶嘛，所以咧用嗰招就啱啦，來唔使老路，咁先吃香噶嘛。係嗱，話時話有好啲人話，喂，溫兆倫奸仔嚟噶，嗱，老老實實係做戲啫。講真啦，有好多人喺個戲入邊係奸嘅，或者係做啲角色唔好嘅，出到嚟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。嗱，大家做呢行咁耐啦。喺入邊如果有啲人做戲吓，即係做戲入邊好好嘅，出嚟其實好奸嘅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呢啲我哋又見好多喎，係咪？真噶噃，嗱，我講一樣嘢，奸又好，忠又好，佢真人都係咁樣嘅。我識得一個喺公司嘅，你知唔知邊個啊？做戲又係咁樣，真人又係咁樣。姓咩噶？我梗係唔會開名啦，不過有對孖仔嘅。咁我知啦。我梗係唔會開名啦，佢真人又係咁，現實生活又係咁。佢做緊自己。係啦，我唔會開名噶，佢有對孖仔嘅。我知噶啦。唔好講喎。我哋都好尊敬。好尊敬佢嘅，我哋。教訓嘅，即係比我哋早嘅。係啊。你都一定係尊師重道嘅。係啊。即係呢個係行規嚟噶嘛。係啊，當然啦，我哋好尊重佢嘅。係啊，今日聽見好多新人啊、小朋友出嚟話做嘢嘅時候，有啲工作態度唔係幾好喎，咁啊覺得呢一樣嘢咧就係新人要學習一下啦。自己嘅藝術生命長啲嘅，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互相尊重啦，認真工作啦，咪係咯，敬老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我哋啲前輩，我哋都要鞠躬啦，係咪先？見到都咪咯，咁所以我哋咪要一樣咯，係咪？又有人見到我哋又有鞠躬嘅啫，係咪先？但係唔使3鞠躬啦，2個夠啦。咪係咯，係咪？喝住佢嘛，係咪先？咪咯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，喝咗唔好谷夠3個，喝住佢。唉，真係夠啦，你知佢血壓高啊，暈啊，講到已經講噶喎。
錯咗啊！冇問題嘅真係。我都冇問題噶，即係我話啲人搞錯咗。其實咧，以前嘅你係拍奸啫嘛，呢期咧你係做皇帝多啊嘛，佢哋都唔 update 嘅。佢哋啲人都唔知道呢啲係拍戲啊嘛，佢淨係代入咗喎，係嘛？係做警察，佢以為生活係佢都係警察嚟嘅。咪咯，每個年代有唔同嘅英雄人物出現嘅。咪咯，係咪先？代代出英雄啊嘛，係咪？英雄亦都出世代啊嘛。冇錯咯，冇錯咯，係咪？咪係咯，世代都係英雄咯。咪咯，大家揾食都係為咗下邊嗰代啫嘛。越揾越世代，真係冇錯啦。世世代代都係英雄，好笑啊！真係噶，英雄出世代啊嘛。英雄出世代，冇錯，代代都係英雄。係代代出英雄。你冇走音啊！幾多代啊喂？究竟係邊代啊？同埋有幾世啊？有幾多世啊？係啊！啊嗱，你記住，佢水都飆埋，搞到我。喂，咁樣搞法，你呢個節目收聽率完全飆升，衝破呢一年來突然間急升到。你人氣急升啦！你唔係，即係我有一樣嘢要澄清嘅。其實我哋三個咧都冇飲任何酒精嘅，或者食乜嘢嘅。係啦，其實我哋三個都係 natural high 嘅，所以我淨係食咗個 pizza 啫，我你都好啊！食咗 pizza，我捱住肚餓嚟同你訪問啊，大佬。咁樣搞法咧，搞到我條癮起咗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喺電台收山咗好耐噶啦嘛，但係嗰啲電台癮冚唪唥而家呼翻晒出嚟。作死啊！真係你而家咁講，我好想見你面就真啊！而家變咗唔係星語童話，變咗星語不設防添。係啊，做事難，做人更難。當我哋年長之後，出嚟處事待人，時時都要戴住假面具，你都咪話唔辛苦啊？但係耐唔耐可以釋放一下自己，都咪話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下一集請嚟嘅嘉賓，仍然係我哋今年心情金曲歌唱大賽嘅表演嘉賓 Derek 溫兆倫。